你咩事啊？你講下。其實依家自己都有啲心裏有啲十五十六咁，唔知點算。咩事啫？你講下啫。即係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呢排你可唔可以走開啲啊，華哥？我呢兩日發現我有個朋友咧，佢突然間又話唔舒服。呢件事咧講係真係成匹布咁長。點唔舒服啫？唔舒服咩問題？因為我細佬以前咧同人哋飲酒打交，吉傷咗人。為咗呢件事，我哋屋企都賠咗20幾萬咯。因為當時係啊，蜘蛛膠係燉蜘蛛膠，你個 TSEY 啊，你講。因為當時呢20幾萬咧，對於我哋屋企真係好困難嘅。問咧所有人咧又借唔到錢，我老公咧又唔願意借呢筆錢俾我外家。我同你講，如果唔係我個朋友願意借俾我，我父母咧根本就解決唔到呢件事。因為我細佬吉傷我個人咧係有一啲社會背景嘅，真係一個好有背景個仔嚟嘅。我喺度都唔方便透露咁多。有啊，小無限啲啊！我明白你嘅意思啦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曾經你個細佬犯過罪，然之後要賠一筆錢，但係你屋企借唔到，你老公亦都唔幫。係。嗰個男人幫咗係咪你個朋友？係。但係佢依家咧，因為佢真係好嘅朋友嚟嘅。但係知道我呢世咧都冇辦法報答佢嘅恩情啦。咁你冇辦法報答佢恩情，咁你想點啊？因為呢排咧聽講佢去檢查，佢話佢隻腎咧就唔係好紅。我都去醫院咧都了解下捐腎嘅有咩傷害，所以一直喺度。即係你嘅意思係捐啊？蜘蛛膠我等下攞俾你睇啊！你嘅意思係咪咁樣嘅意思啊？係，因為我身邊其他人咧都去做過，都唔啱，係得我同佢嘅腎源啦係啱嘅。我又問你咁，呢個鄉下妹話係咪想叫你老公捐？你唔係，你而家你係你捐係咪？係。咁我真係好難講嘅，姐姐，即係你自己去檢查啫。老實講，如果咁樣嘅話，所以我依家真係睇到佢咧，心入邊真係好難受。咁其實你願唔願意去捐嘅啫？因為願意咧就，因為又爭佢咁多嘅人情。多謝 Man。咁你願唔願意噶？究竟？所以依家一直喺度猶豫緊，加上我依家又有二胎，有二胎捐乜鬼啫？捐上嚟應該係唔願意噶啦。如果咁樣嘅，咁你有咗二胎，咁佢都知道有 BB 嘅。阿姐姐，咁你捐乜鬼啫？捐好痛嘅，我咪話俾你知，割咗嚿嘢出嚟嘅，割嘅，我同你講，鋸咗一半出嚟嘅。但係第一胎呢個女唔係我老公嘅，所以而家喺度諗會唔會打個 BB 幫佢。但係我又驚我老公。唔係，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你2分定你1分？1分。從之前你1分係咪？係，從之前嗰個係未婚生，搵到依家呢個。即係你同之前嗰個未婚生，即係咩意思啊？你之前仲有一個男朋友嘅？係。即係你未婚生咗佢出嚟，你而家個老公咧一齊幫你帶住呢個女嘅？係。佢知唔知呢個女唔係佢自己嘅？知嘅。唔知，暫時冇同佢講。我唔明白你講乜嘢喎？如果咁樣，即係你個女，你個老公知唔知噶？應該知噶。如果係咁樣嘅，你話同之前嗰個未婚嘅？呢個我冇同佢講，但係佢唔知唔知？點會唔知咧？你死火啦！你係咪想呃我？你老實講啊！你自己都講得唔清唔楚咯。你好啊，平常心啊，俊仔。佢老公係接盤俠啊，小圓。咩？係咪姐姐？你而家呢個老公係你嘅接盤俠係咪？你同你老公嗰時，你老公唔知你有咗，你又當係同你老公嘅，所以你老公以為一直呢個女都係你老公係咪，姐姐？係啊。係接盤俠啊！佢老公係，即係頭先一針冇講錯你小圓，你感冒滾到昏昏頓頓，你而家轉數咁慢嘅，俊仔你講我真係有問題。我邊有嘢講添我？屌，佢講嘢都唔清唔楚，我講入邊嗰個姐姐啊，匿名啊，講嘢啊唔好吞吞吐吐，直接講啦，講一啲唔講一啲。阿姐姐你出聲啊！我都係直接講啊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唔知，咁你連上嚟好簡單嘅啫，多謝阿 Sa 噶嘛。阿平常心你俾啲意見佢啦，或者阿俊仔。你願唔願意佢個腎仔俾人哋啊？我唔願意噶啦。你上得嚟梗係唔願意啦，姐姐，你而家你個朋友係咪知道你可以捐個腎俾佢？係咪？梗唔係啊，諗清楚嗰個捐腎嗰個係咪嗰個男仔佢個女個老豆先啦。好亂啊，聽唔清啊，姐姐，你不如你既然你上得嚟求助，你將件事清清楚楚講啦。哎呀，聽得好辛苦啊，姐姐，你唔好講啲唔講啲，好似轉咗隻得閒知呢段知啲，嗰段知啲。姐姐從呢一刻開始，你認認真真將件事前因後果講出嚟，唔好吞吞吐吐。冇驗過啊，我都唔知。我都話噶啦，嗰個男仔要捐腎嗰個都唔知係咪佢個女個老豆嚟嘅。係咪啊，姐姐？係咪俊仔講啱咗，姐姐？係啊。
我都為擠牙膏咁樣擠下咁樣都唔知探險咁嘛，我哋喺度。係咪啊？發生係係啊啊，發生過關係，但唔知道係咪。你同佢發生過關係，但係唔知道係唔係？我要咁如果唔係嘅，就係你老公噶啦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你同呢個男仔發生過關係，亦都識過第二個男仔，定係點樣？我都交過男仔。我同你講姐姐，你同而家呢個男仔發生完關係之後，跟住就同咗你老公結婚，定還是同咗你老公結完婚之後先同呢個男仔發生關係？你話俾我聽，姐姐。姐姐，你同呢個男仔發生關係嗰時，你結咗婚未？唔係。即係你未？你同呢個男仔發生咗關係冇幾耐，跟住同你老公結婚係咪？係啊。即係1個月之內兩個男人係咪？以前都發生過㗎，對。我唔理以前，而家我講俾你聽就係你同你老公結婚，即係1個月之內你又同個男人同你老公，所以你呢個小朋友係邊個你唔知係咪姐姐？係啊。咁你有冇驗過？冇。咁而家你到底係邊個你都未知嘅喎，咁你去驗下先啦，姐姐。其實你上嚟講乜嘢啫？姐姐你上嚟求助乜嘢啫？真係唔明你嘅，唉辛苦咗。唔敢去驗。你唔敢去驗，你而家上嚟到底去求助小圓乜嘢？因為就想講咗，唉，因為我有個朋友就想幫佢啊，因為佢之前係啊，佢唔係你朋友，佢係你契哥。唔好講朋友，大到好似就亂晒。佢係你個女，可能係你個女嘅親生老豆，係咪？唔好講朋友啦。咁你係咪想幫佢？如果你嘅意思係咪當你驗到，如果你個腎同佢配嗰陣時，你係咪好想捐個腎俾佢？係咪？係啊。咁你想點就點咯，按你自己意志，你點樣諗咪點做咯。姐姐你18歲，你成年人，冇人阻止到你㗎。你糾結乜嘢啫？想啊，但係依家二胎又想打佢。我唔講啦，小圓好辛苦同啲姐姐。姐姐你中意點就點啦，我唔講啦，好辛苦。即係講乜到而家唔知我唔知你講乜嘢，你講乜鬼啊？我唔講，我落咪。冇咁快落去。你講乜嘢啊？我老公又會同我離婚。你嘅意思係咪你要打胎，你老公就會同你離婚？你想劏，你想要捐俾呢個男嘅係咪？係啊。老實睇咪？喂，你好啊，姐姐，我想問下你二胎係邊個嘅先？依家嘅老公。二胎係而家老公，你想落咗而家老公嗰個，咁就去捐個腎俾你契哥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定還係你？其實你而家知道你係友誼中朋友啊，唔係契哥。咩有啊？老實啲啦，朋友你都可能係你個大女嘅親生阿爸啦。嗱，老老實實講，你係想你自己捐，定係想叫你個大女捐先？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而家猶豫緊，唔係你自己捐，你係想猶豫緊叫你個大女捐啊？係真係朋友啊！我個女依家好細啫，先6歲嘅。你到底想點？到底想點啊？轉頭又講個女咁樣得，咪你個朋友咁樣嘅？你一次過講晒前因後果，等我哋清楚咩事先啦。你好似我話料咁樣，就跌一啲出嚟。我依家就好猶豫，捐就唔捐好。其實好簡單嘅咋，捐同埋唔捐，你猶豫乜嘢咧？我同你講啦，你要唔要繼續要？你要唔要而家呢個老公先？你講俾我知。係我答你啦，佢其實係愛佢嗰個病咗嗰個多啲嘅。你要唔要而家呢個老公啊？